唉，今日適逢初一，嚟校返隻錶啦。佢月相啱啱出咗少少嘛，其實就過咗初一、初二、初三㗎啦，應該。咁是但啦，差不多先生，都係一個校錶嘅好時機嚟嘅。上返佢5下，跟住呢，就校返去朝早5點鐘。朝早5點，你睇到呢支兩地時都係指住5點，撳返落去，跟住就校日期。攞返嗰支原裝 push button 出嚟先，跟住校日期。呢粒的係校日期㗎嘛？今日幾號啊？19。我睇下呢個盤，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哇！呢粒的個爽好多喎，可能即搞過一下要推好多嘢，依家淨係推呢支針啊，好輕鬆，輕盈冇嘢。18、19啦，19號。今日星期幾啊？星期一。而家星期三。呢個呢，就應該係校星期㗎嘛。星期三而家，星期二、星期一。搞掂我星期一啦呢個。咁就 good 嗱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一不做二不休，順便玩呢個換埋呢條帶啊！嗱，咁啊一撥咁啊甩㗎啦，應該得唔得先？哇！好似花晒咁個錶殼，一撥就出咗。咦？但係出咗之後咁又點呢？佢唔係一齊喎，問題就係你出咗，褪低少少得啦。佢到呢邊，係啦，對咗出嚟，搞掂。咁呢，搞完一邊就搞呢邊先，照板煮碗啦。我整好呢邊先着數啲係嘛？褪開，撳低少少，等佢褪開。跟住呢個呢，掹開，撳佢落去，咪啦，撳低佢少少，等佢褪離咗嗰個窿。哎呀，得唔得？鏡頭之後好難搞啊，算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就打算幫佢換咗 Skagen 呢一條皮帶落去，因為佢哋大家都係20mm 啊嘛。先，EasyLink應該易搞啦嚇，EasyLink用手就搞掂，唔使用架撐，幾方便。換埋呢條上裝 EasyLink 啊，勝在佢個手把位，咁我搞掂啦嚇，都唔會整花隻錶添啊！哇，幾好！哇，好似幾型仔喎，係嘛？變返1成好啲。哇，好似幾型仔喎，換咗條加奇皮帶。睇下先，睇得唔得先？哇！哎呀，掂唔掂啊？